今日咧，我就想教喺 WhatsApp 嘅功能啦。WhatsApp 嘅功能咧，其實你要知道，如果你個對話係好重要，你係可以分開去，即係做一個 zip file 抌晒入去呢個重要嘅文件嘅。點樣？我意思係咩嘢咧？譬如話，如果我有某啲嘢咧係重要嘅話咧，我直情係可以咁樣撳啦，撳3點啦，去更多，跟住之後咧，你就撳呢個掣 ，OK？撳咗呢個掣之後嘅話，佢就問你想唔想包括嘅媒體或者唔媒體。去咗呢一 part 之後嘅話，你會發現到咧，就已經咧入咗去呢啲咁嘅 zip file 啦。OK？呢啲咁嘅 zip file。如果你想睇翻嘅話，你撳一撳佢之後，你係唔使成個 WhatsApp 做備份，佢就變咗咁樣樣嘅媒體啦、對話啦，一次過咧就做晒嘅。咁你就之後你咪慢慢去睇下重唔重要咯。如果你真係某啲嘢重要嘅話，你其實可以咁樣做 keep 住佢。咁咧你就可以擺喺 hard drive 啊，你可以擺喺任何一個地方都可以睇翻呢啲咁嘅嘢嘅。咁啊，同埋第二樣嘢咧，就係我想講咧，當你有啲嘢係咁樣樣嘅 ，OK？ 你想取消晒呢一紮嘢，但係咧你通常啲人咧就會撳實佢啦，撳 delete 嘅。咁其實你唔使咁樣做，你撳實佢啦，撳3點啦，你係可以去清除對話。你撳咗呢個掣之後嘅咧，你就可以話所有對話啦，所有文件啦，咁啊撳 delete 啦。咁咧而家咧你就變咗見到咧就冇晒嘅，就咁樣樣啦。咁但係你係唔使 delete 成個嘅人名嘅 ，OK？ 咁啊希望呢集幫到你啦，撳 subscribe 啦，撳鐘仔啦，下一集再見到你，拜拜。